附錄嘅第四咧就係咧呢個咧係一個嘅係註腳來自於 Srila Bhaktivedanta Swami Maharaj， 即係帕布巴咧響聖典寶嘉曼談咧，咁咧就係第一篇第二章第33個詩節。咁呢個咧係當時咧係1972年咧11月12號咧喺 Vrindavan 嘅講經。咁佢話咧你需要咧嚟到去發掘㗎，你需要去發現啊。咁呢個發現呢個程序咧就係奉獻服務啦。你越係從事於奉獻服務嘅話咧，你嘅感官啊越多嘅係即係淨化同埋咧係不受覆蓋嘅話咧，咁樣嘅話咧，你係完全嘅不受覆蓋，不被任何嘅名分所覆蓋嘅時候咧，咁你就能夠咧去服務到 Krishna 啦。咁呢一個咧叫做咧學徒啊，即係 Vaidhi Bhakti 啊，即係咧由經典嘅規範所推動嘅。咁呢個叫規範奉愛，咁呢個叫學徒制度啊，就係咁樣嘅，咁樣。咁另一個咧就係話咧，佢話咧向呢個永恆坐聽日經第中篇逍遙22章149節咁樣提到，佢話咧呢個嘅Vrindavan原本嘅居民咧係依附於自發性啊，響自發性嘅奉愛服務裏邊咧係依附 Krishna 嘅，咁樣咧並冇任何嘢能夠同呢一種咁嘅自發性嘅奉獻服務咧去相比較嘅。咁呢一個咧就叫做 Ragamika Bhakti。當一個奉獻者咧跟隨住呢啲 Vrindavan嘅奉獻者嘅步伐嘅話咧，佢個奉獻服務咧就叫 Raganuga Bhakti 啦。我哋譯作為通常 Raganuga 譯作為自發性嘅奉愛。好啦，而家呢咕嚕繼續講經。我哋調下靈魂咧係有資格係成為咧即係 Srimati Radhika 嘅小女僕叫 Pralaya Dasi。我哋就唔能夠變得好似 Lalita 或者 Visakha 咁樣嘅。咁佢哋咧係直接咧係 Krishna 至愛嚟㗎。咁呢一個咧係即係超越咗我哋成就嗰個嘅咁樣嘅係嘅限制㗎啦。咁樣我哋只能夠跟隨咧 Srila Rupa Goswami 啦，或者 Rupa Manjari 嘅部分 ，Rati Manjari 啊、Lavanga Manjari 啊咁樣啊，同埋所有其他 Manjari 嘅部分。咁啲濫情派嘅人士 Sahaja 嘅Babaji就會咁樣叫：哦，你係 Lalita， 我係 Lalita 啊。其實呢啲咧只不過係 Mayavadi 哲學嚟嘅啫，咁樣嚇，呢種非人格神主義。或者咧呢啲咧其實咧叫做咧係好人為嘅模仿啊。咁書咧巴挑塔古已經預言咗咧，佢話咧喺不久嘅將來咧好多咧就數以千計萬計咁多嘅西方奉獻者咧，佢哋有着呢個 Sikha 啦同埋 Tosi 嘅頸珠咧，就會咧同埋啲西方同埋啲印度奉獻者一齊咧係聯誼啦。咁佢哋就會一齊唱哈利波哈利波 Gold Premanandi 哈利哈利波，同埋 Hare Krishna Hare Krishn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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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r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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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Rama Hare Ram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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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re Hare。由此咧，整個世界咧呢個 Sri Chaitanya Mahaprabhu嘅純粹使命咧就會係廣傳嘅。呢個嘅係理念咧係由 Srila Bhaktivinoda Thakur 咧所開始㗎。咁佢係我哋所有傳教呢個根嚟嘅。咁因此咧，我哋咧係真正嚟講咧，其實咧係好感即係欠下佢嘅。咁呢個就完成咗咧第二部分啦。而家去到第三部分啦，要唔要重新開一個？要啊！